好啦，大家好啊，咁啊，繼續講一講翻我哋一啲嘅平價嘅拼多多買翻嚟嘅手掣啦嚇。咁呢個咧而家充個電啦，試俾大家睇。咁就閃緊啦，我就要用呢個去揾啦。應該呢個係 D3，然之夠啦。好啦，對應咗啦，咁我可以將佢放喺入邊啦。咁我而家可以用佢嚟試咧，佢嘅小碼模擬器。呢個係一個我個人係覺得係雜物牌啦，當然有可能有啲人知道呢個牌子嘅情況可以講講啊。咁就試翻個繁體官方嘅繁體官中先啊。咁我再講一講呢一個手掣，其實我就咁睇啦，佢嗰個連線嘅方法咧，都屬於有啲簡單嘅。反正我見咧都係開機同時間咧撳另外一粒掣，即係開機一係同時撳 X， 有時就撳 Y， 係啦。哦，係喎，佢而家係忘記咗添，都要咁樣。咁其實而家已經對應上咗呢一個手掣啦。咁理論上就應該呢個都冇問題啦，陣試埋啦嚇。呢個係K30 Pro 嚟嘅。咁講翻個手掣，咁咧就我啱啱試嘅咧就係將佢同時間按個開關同埋個 X 嘅，咁就可以進入呢個 Android 嘅配對啦。咁如果你係 iOS 咧，就 B 再加呢個開關嘅，其實都簡單直接嘅。我個人覺得，如果係 PC 連呢個藍牙模式，即係其實藍牙模式以我所知就係 Steam 嘅 Xbox 得唔得咧？我唔知啊，我未試過 Xbox 嘅。咁就係開關掣加 LB， 即係sorry RB 啊 RB 即係後邊呢粒 RB 就係呢粒掣。如果係 Switch 咧，就係撳住個減掣。哦，唔係 sorry，佢個快閃撳住個開關，再加 RT。係啦，跟住 PS3、PS4 佢話都得嘅，咁呢個唔逐個講啦，反正就即係睇落好樣衰嘅手掣啊！當初見到都覺得好似好渣，咁但係就反正都叫用到啦嚇。咁同時間喺度同大家講聲咧，如果以呢一部機計啊，暫時6點咧就比較礙眼啲，因為你玩緊遊戲嘅時候咧，其實有一啲畫面咧，可能你呢一個痕咧都唔係咁清晰嘅，唔會話太過見到嘅，係啦。但係6點就好明顯咯。咁不過如果佢真係冇乜其他暗病，淨係得個6點咧，我又覺得我而家呢個價錢買翻嚟，我可以用嚟咁樣玩啦，可以影相啦嚇。咁當然我正常唔會作為一部主機去用噶啦，一部咁樣買翻嚟嘅係街機模式。我睇下城市賽道得唔得？城市賽道應該係最高要求嘅。都要好古舊嘅車都有。西雅圖。咁我一陣會順便試埋呢一部。呢個係煞掣 ，sorry。
包括睇佢而家機入邊個秒數同埋，我就咁感覺個速度都應該冇窒嘅，係啦。係咪應該要提早減速咧？都係撞，兜大啲個彎，得啦得啦，今次唔使撞，好嘢！要減到去30幾至60度啦，我諗每一次轉彎。咁有陣時要提早減速嘅。頭先我曾經開到過100嘅，前面有個急彎。哎呀！我仲諗住可以有少少甩尾，再向翻前添。呢個90度，我已經俾前面嘅主車群包嚟啦。哇！完全失控。OK， 咁啊講翻正經先啊，即係隻 game 入邊我玩得幾咁渣咧，唔重要嘅。咁反正就順暢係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部機佢係8加。Gen 1啦就唔弱嘅，其實係啦，咁啊知道翻咯，即係玩呢啲基本上都駕馭到啦。咁我之後再試埋啲 NS 啊嗰啲，再同大家講聲啦。咁因為今次咧試啲二手買翻嚟嘅機咧，我係順便試埋個手掣嘅。好，大致係咁咯。咁如果大家想我用呢一部手機試埋啲咩咧，都可以同我講啊。或者有冇邊啲 game 係覺得係比較難去駕馭嘅，都可以用呢個，即係我用呢部手機嚟試一試啦。咁我而家要斷開呢個手掣先，關咗個藍牙，跟住閂咗個手掣，好啦。關於呢個手掣呢，我相信有啲人都可能會想知啊，到底 Switch 係咪得嘅？嗱，上一款嘅一個靚少少嗰個手掣呢，其實我就自己試過 Switch 啦，同埋 Switch 2都 OK 嘅。咁而家我就試一試呢個係 Switch 1啦吓。而家試一試佢用佢嚟駁落去睇下係點啦。嗱，如果係 Switch 嘅話呢，佢就話係撳開機同埋 RT 嘅。RT 就後邊呢個啦 ，OK， 咁啊試一試啦，唔得喎，哦得啦，原來冇乜電喎呢個手掣 ，OK 啦，已經可以。咁我估呢個手掣嘅電其實麻麻地，要可能成日充。因為明明我係充完先拎過嚟試噶嘛，但係頭先試咗唔係好多嘢就已經咁。好，大致上就冇電啦已經。OK，好，咁大致上係咁啦。